日嚟花墟嘅男士唔少都有陰謀。做咩事啊？冇。你買翻俾邊個？咁唔講得啊？冇，我老婆唔知。但揸住兩束花好敏感下喎。呢個唔可以曝光，因為點解會送兩笪嘅咧？你仲講兩紮唔得㗎，唔可以講兩紮啊！兩紮唔得㗎，唔可以講兩紮啊！我幫人買，因為呢紮我老婆嘅，咁幫我生咗兩個小朋友，咁啊獎勵下佢啦。你呃人，唔好講大話。佢就特登告假，仲要親自送貨。佢而家就翻緊工嘅，所以就諗住去 office 度俾佢咯。有結咗婚近30年嘅老夫老妻就一齊嚟揀花。大家一齊揀有心思啲啊嘛，但係冇驚喜喎。唔使驚喜啦。係咪唔信得過？驚喜已經過咗㗎啦，而家就係咪信唔過老公？唔係信唔過。佢咁有眼光揀到我，仲話信唔過佢？咁係咪我一齊嚟揀？佢俾錢我，係咪好開心咧？佢就送花俾2個情人。黃色嗰紮咧就送俾我太太嘅，呢紮橙色嗰紮送俾我女女嘅。女女係你情人？前世情人，今世太太，所以今日好有意義咯。有花店負責人話：今年中西情人節撞期，令到訂單上升30%，但就冇加價。每束花由680蚊起，玫瑰仍然係最多男士揀㗎。而今年係馬年，有馬蹄蘭嘅花束都好受歡迎。無線電視記者羅若安報導。